各位早晨，早晨。最近好似心神恍惚，开到一部车都谂起唔记得食药，唔记得食血压药。咁为咗避免佢呢度血压高嘅话咧，快啲翻去啊，就食药啦吓。唔知而家个血压有冇降翻低，系咪啊正常咧吓？所以迟到咗，唔好意思啊。《使徒行傳》裏面呢有兩位的姊妹是很值得我們認識和效法的。在四福音裏面有很多姊妹，有瑪利亞，有這個用香膏膏主的瑪利亞，又有馬大，很多的愛主的婦女。但是呢在這個《使徒行傳》裏面提出兩位的婦女呢是很值得我們效法的。各位不要忘記，在當時呢是男人的世界，就算是教會都是一樣的，是弟兄 的世界。那能夠提出這兩位姊妹，他們愛主，他們侍奉主，他們信主，所以呢是值得我們留意的。其中有一位呢，我大概我記得裏面呢是跟你們說過，叫多加Dorcas， 多加，不知道各位記不記得呢？如果沒記得的話，非常不記得，或者第二次我再說。這個多加呢是在生前的時候幫很多人，特別是幫助婦女，但是他沒有出聲的。等到他去了世之後，那些人就想起說，這位姊妹在世的時候真很暗中時常幫助我們，因此呢就不將他的立刻的埋葬，預備呢就多些來到瞻仰他的遺容，那呢就神施行神蹟呢就使他復活過來。那這位姊妹呢是代表今天有很多愛主的姊妹，她後面暗暗的侍奉，沒什麼聲音但是人心中是紀念她的。那今天講過呢就叫女底亞我給她題目呢叫做可愛的女底亞英文名字呢叫做 Lydia， 在我們中間有沒有人叫 Lydia 女底亞如果沒有呢，或者你不是很熟悉他的名字，那今天我們就剛才 Stella 跟我們讀那段聖經呢，就告訴我們他是一個外邦的人，所謂外邦人不是猶太人那還有什麼？他買什麼布紫色的布紫色呢我們英文叫做 Royal Color， 是帝王的顏色。很多人喜歡紫色的話，還有我們中國有沒有人喜歡紫色？哇！你真係好多好多中國人話中意紅色，但係中意紫色嘅人好多我細個就聽過有個信耶穌嘅好出名嘅電影女明星，記唔記得叫紫羅蓮記得啦紫羅蓮，紫羅蓮好愛主嘅，佢信主嘅佢係真係佢做嘅戲咧。都是很斯文的戲紫羅蓮很好聽姓紫或者這個是戲名啦。那這個女底亞呢她是賣紫色布的，是一個女商人在舊約裡面呢，《箴言書》31章裡面描寫一個賢德的婦人雖然她沒有說她是懂得做生意，但這個賢德的婦人很厲害的入得廚房就出得什麼天堂將來又見得天堂她呢就未曾起身未曾天光她就起身了預備食物，未曾落雪她就預備好冬天的衣服給她家裡的人她想起一些有商船進來她就會得去怎樣做買賣所以這個 on top of this 除了這麼多的好處，她還是很愛主
咁所以結尾咧，呢、這個寫佢嘅生平嘅呢個人咧就話：賢德嘅婦人我見過好多，冇一個人好似你咁樣啊！啊，名係虛浮嘅啊，世界上嘅嘢會得過去嘅，唯有咩啊？唯有倚靠信靠耶和華嘅人必被紀念啦。舊約裏邊有呢位冇乜名冇個名，但新約有呢、這個。賣紫色布的這個女底亞，她是腓立比人，她是腓立比人，很奇妙啊！上帝要揀選一個人呢，她真是很奇妙的，為她開路。在座你們各位，或者你信主的經過呢，可能是很奇妙的、啊，好似我咁出生在一個冇信仰嘅屋企，啊！中國人拜神咧，其實就係老豆拜我又拜嘅，啊！祖宗拜我拜就冇乜嘢特別嘅一個理由，或者係愛上帝冇嘅，啊！能夠相信耶穌，能夠回應上帝嘅呼召。来到做传道人，我回想过去这个上帝特别的安排，真的没什么可能的。作我的背景来讲，譬如我的儿子那就不同了，我的老爸是牧师、啊、他自小信主，将来做牧师呢、啊、不是出奇。我的大孙呢，在教会里个个都人认为将来他可能好像第黎牧师第二啊。啊！連嗰啲老牧師都係咁講啊！咁咧就我同埋佢嘅媽媽、爸爸 ，watch out 嚇、啊！啊，小心嗱！咁、啊、佢如果信主，佢將來或者會走呢個侍奉嘅道路，唔出奇啊！因為佢嘅背景一直咁樣話，但係啲女底亞唔係，佢係做商人嘅啊，做生意嘅人。他的眼是放在哪里、啊、放在时机，是吗？他放在什么？金钱那里、啊、有利可图他就会得参与，如果一看没什么着数、啊、他就不会去的。所以这个女底亚做一个商人，他能够信主呢，真的是很奇怪啊！我哋而家翻翻去睇一睇呢個《使徒行傳》，我哋就知道有上帝嘅安排。各位弟兄姊妹，你要信主，真係有上帝嘅安排嘅。啊，保羅一直去羅馬啊，同埋羅馬附近嘅啊嘅地方咧傳福音嘅。但係有一日，佢喺異象中。就見到一個人是馬其頓人去歐洲、啊、呼喚保羅，哎呀請你來歐洲來馬其頓幫助我們。咦，本來保羅呢行北，咁現在聽到這個呢，他就行去馬其頓了。咁呢個係上帝藉著呢個馬其頓人呼人，所以今日大家都可能聽過叫做咩啊？馬其頓呼聲啊！啊！馬其頓呼聲，馬其頓呼聲咧，就係、是、呼召保羅、西拉、提摩太呢一班嘅傳道人咧，離開羅馬啊，嚟到歐洲嚟到傳福音。所以剛才 Stella 讀嘅聖經第十一節就開始講一少少嘅背景，佢就開始去馬其頓啦。咁啊，第一站咧就係咩啊？腓立比啊！第一站腓立比。去腓立比那裡呢，這班傳道人宣教士是很陌生的，未曾去過這個城市的，但是他們是傳道人嘛，所以去到城市他就打聽有哪一個地方呢是有聚會的、啊、有哪個地方是有基督徒聚會的，我們就要去了、啊、所以他右邊我看到短短的幾節呢，他後面有很多的、啊教導或者很多的啟示，
所以我哋讀聖經，當然我讀神學嘅人、牧師嘅人咧，就一睇就睇得深入一啲啦嚇。你哋睇得冇咁深，但係你有陣時明白咧，可以買一啲嘅書籍係教導你哋點樣明白呢一段嘅聖經嘅。而家有好多聖經咧叫做注釋聖經啊，啊咁你如果你查經啊，夠主入我咧，可以幫助到你嘅啊。好，作為傳道人，佢去到個地方，在主日嘅時候咧。梗係要揾個地方聚會啦！哦，就打聽到咧有一班嘅婦人，各位弟兄姊妹，教會裏邊我啲姊妹真係好可愛，真係好寶貴嘅。我啲弟兄姊，我啲弟兄咧，真係要認輸啊！嚇，姊妹愛主係多過我哋弟兄嘅，無論係人數方面、量方面同埋質方面，嗱，我到處去。不同的地方，正到去中國特別啦，啊，婦女多過弟兄，多數都係婦女帶個弟兄信主嘅，啊，帶自己嘅丈夫等等，所以教會裏面嘅姊妹會咧係好重要嘅，啊，哇！呢班幾個姊妹咧，佢哋咧去主日嘅時候咧，就去一個河邊。啊！你識揀地方喎、啊、嚇，去個河邊嚟到聚會。保羅同埋西拉、提摩太就去，一去到當然班姊妹咧就哎呀，不如保羅你嚟領啦，你嚟帶領啦，係嘛？如果你姊妹開會啱啱嚟牧師到啦，順便請埋佢啦，係嘛？誒啱啱嚟到又唔使俾居馬費係嘛？等等係嘛？幾好啊係嘛？誒、哎、保羅啊，不如你嚟到帶領啦嚇。當然啦，保羅同我太下好開心，巴不得佢咁邀請啦。所以有陣時我嚟到呢度，你唔請我好 hurt 嘅喎嚇啊啊！所以咧啊，請佢嚟。保羅一正道呢、這個賣紫色布嘅女弟下就信主。你話奇唔奇妙啊？本來保羅都唔係去呢個城市嘅，但係有馬其頓人嘅呼召啊！第一站腓立比就帶領一個姊妹，呢、這個姊妹能夠有影響力，係咯信主啊！所以從呢位姊妹嗱，我俾咗各位一啲嘅背景啦，係嘛？咁你認識佢啦，佢可愛，可愛在哪裏咧？第一，佢願意打開佢嘅耳朵，留心聽到啊！啊，我細細個嘅時候都唱過，但係後來我。領主入學啦，嗰陣時大概十零多歲嚇、啊，十幾信咗主，就打領主入學，帶領佢哋唱詩。有首詩歌咧，我今日都記得，唔知各位唱咩？我願作個小小的傳道人啊！我願作個小小的傳道人，將福音廣傳嚇。然之後咧，我個耳仔咧啊，就嚟聽主嘅道理。我的手咧為主做工，我的腳咧係奔跑主嘅道路啊！呢啲好簡單嘅詩歌咧啊，我哋細細個就唱，後嚟又教人唱，好記得。我哋身體每一個部分啊，都可以奉獻俾主喎啊！開始呢個女底下就將佢兩個耳仔奉獻俾主。不是一個耳仔由這邊入那邊出、啊、兩個耳仔為何上帝創造我們兩個耳仔呢你有沒有想到呢就聽得明白一點、啊、如果失去一隻耳仔的話他現在是歪頭的、啊啊、因為只在這裡聽到嘛、啊、我現在還未曾失去聽覺失去一點、啊、個電視要搞聲音大一點、啊、那些小孩子來到How come so loud 啊？佢哋唔明白噶喎、啊，我聽唔係幾清楚嘛，所以要 loud 一啲啦嚇，啊，咁啊講道亦都要 loud 一啲啦嘛，啊，就在座嘅弟兄姊妹年紀都唔係好輕噶啦嘛，啊，所以咧將兩隻耳仔奉獻俾上帝，留心聽到，點會得留心聽到咧？因為心裏邊咧。是尊敬上帝的話所以呢
就得留心听上帝的话，将神的话听到入心里面，我们就要真的敞开我们的耳朵呢，好好的来到听。圣经话罗马书第十章十七节，信道是从哪里来的？是从听道来的。你不听那道理，你怎么信呢？所以保罗说呢，信道呢是从听道来的。很可惜一般人的聚会呢，一般人来到聚会呢，往往呢是心不在焉，传道人的声音稍微平淡一点呢，就睡着觉了。所以我们学会的讲讲下，有人睡觉就停一停，一停咦就醒了。咦，为什么这么催眠曲停了呢？那就醒了。所以突然间你听到牧师停一停的话呢，知道在座中间有人在黑文分。对不对？不是一直大声就可以的，要有内容，有时候听不到入去。所以我们应该审查自己的心态，如果存着敬畏的心，往往一句的说话或者一句的诗歌，你不要看淡这些诗歌，四首诗歌，你里面有一两句的说话呢，入到你的心里面。所以我们带领唱诗啊，拣诗歌呢，不是一件话很普通的事，真的要求祈祷，求上帝帮助指引，拣好的诗歌，领好的诗歌，唱好的诗歌，都能够打动我们的心，使到我们能够得到什么帮助。这么多的东西有时候是触动人的什么人内心的一个心愿。我记得小时候听过一个故事，说到有一个人呢要上京去考试考状元。这个人很好心，他坐船的时候呢，就见到这个海岛有一片树叶，上面有一只蚂蚁，他就将树叶拿上来就救回个蚂蚁。他都忘记这件事，这么小件事，谁知道他考试之后呢，考完他就看一看，我们每个人都是啦，考完之后复核一下呢，特别我们是中国来的，美国那些人未必所以呢，我读书的时候呢，我们的 foreign student 读书比那些美国人更厉害我记得我去读大学的时候，上了美国历史，那个教授就说，今天我们这班美国历史读即是测验最厉害的， not American but I'm person from Hong Kong 从香港来的读美国历史读叻过啲美国人啊？点解啊？我哋咧用功同小心，所以呢个人啊，将卷未曾交出字嘅，就翻复读一读，睇下有咩错。点知咧，佢本嚟要写一个太字啊，咩黎太太啊，王太太个太字啊。讲起呢个咧，真系奇啦！我个女啊，佢写一封信俾台湾嘅一个传道人。那個傳道人的老婆呢叫做那個傳道人姓盧的，他寫給他呢盧犬犬心，他一點點錯了那個太字呢，那個點整了他角落頭的右邊角落頭，他寫著盧犬犬心所以這個狀元呢，他未交專人看那個字應該是太字，但他寫了一個大字。那後來呢，有隻螞蟻就去個太大字中間停喺嗰度，就提醒咗佢呢一點，就提醒咗佢，卒之咧佢中咗狀元佢哋聽到嘅時候咧，可能平平無奇，可能上帝一句嘅説話聖經裏面一句嘅説話，牧師所講嘅一個比喻，能夠咩啊觸動你嘅心源来到使到你更爱主更爱人，是不是我相信一定是。所以你要用耳朵留心听，吕底亚他留心听了，听完之后他打开他的心门，
叫佢聽得明白又願意接受。當你嘅心門一打開咧，你嘅口就開啦。所以女底亞耳朵打開咗，心就接受咗，口就點樣啊？就同保羅話：我願意接受耶穌做我嘅救主。所以保羅話：口裏承認，心裏相信，耶穌從死裏復活就必得救。啊，心裏面相信唔夠啊，口仲要點啊？開口話俾人聽，我願意相信耶穌。啊，唔好做一個咩啞巴嘅基督徒啊！啊，所以呢個女底亞佢打開耳仔之後，跟住佢就打開佢嘅心，打開佢心之後咧，就打開佢嘅口，對主嘅仆人話：我願意相信，信佢信得好真。所以後來佢同保羅、提摩太佢話：如果你認為我信得好真嘅話，請你嚟我屋企啦！啊，請你嚟我屋企，我洗淨你哋嘅傷口。因為保羅嗰陣時咧係坐監坐完啊，其實坐監咧就大地震，記唔記得啊？嗰個肉卒啊，又話我當如何行先可以咩得救？咁後來咧，保羅咧就被釋放，佢哋幾個仲係傷口，仲係喺度嘅。啊！接待保羅去佢個屋企啊！佢點解接待佢哋屋企啊？因為佢想佢家人都信主啊嘛。嗯。啊！所以咧，佢唔單自己信主，全家都領咗洗，雙手見證主嘅救恩。一個外邦嘅女子會得相信猶太人傳嘅彌賽亞，係實在唔係容易嘅，係上帝嘅安排嘅啊！但佢信咗之後咧，整個家人都信咗，並且公開嘅信，唔好似尼哥底母一樣暗暗嘅相信耶穌。以後在帖撒羅尼加有好多尊貴嘅婦女都信咗主，而呢班尊貴嘅婦女信主咧，聖經話俾我哋聽，《使徒行傳》十七章第四節係因為受咗女底亞嘅影響。嗱，佢上帝俾佢事業成功，賣紫色嘅布，在社會度有地位。所以咧，佢就能夠向嗰班婦女有地位嘅婦女嚟到咩啊？嚟到傳福音，帶領佢哋信主。所以我哋每一個人信主咧，都周圍有啲人咧，係我哋可以向佢嚟到咩啊？做見證，帶領佢信主嘅啊。咁我係賣豬肉嘅，我可以帶到所有豬肉佬啊，豬肉佬我都向佢傳福音嘅啊。賣魚嘅，我可以賣我賣魚嘅人傳福音啊！以前中國就清朝末期有一個鴉片煙鬼，姓直嘅，啊，現直嘅直啊，啊，佢信咗佢係鴉片煙鬼，點都戒唔甩鴉片，但係信咗之後戒得咗。鴉片係咩啊？係魔鬼嚟㗎，所以呢個姓直嘅人咧，信咗之後佢改佢個名叫做咩啊？直性魔，我得胜咗魔鬼啊！啊，所以佢咧就向魔鬼，向嗰啲食鸦片嘅官，当时清朝末期所有个官都食鸦片啊，因为佢哋有钱啊嘛，视为当时食鸦片咧，即系等于我有身份啊。如果你冇鸦片食咧，你冇身份，你穷啊。所以咧，呢個係社會嘅壓力，所以呢個直性魔後來就信咗主，信咗主之後咧，佢真真正正成為一個宣教士。我好中意買呢啲書啊，關於佢哋嘅生平啊，直性魔傳啊，啊大德生傳啊，嚇大德生傳，即係佢主要話佢一生裏面有好多嘅奇妙嘅遭遇啊，嚇咁咧，你唔會忘記嘅。所以睇得住好似睇小說一樣。嗱，戴德森大家都知道啦，佢係喺中國內地會嘅創辦人啊，啊，佢唔去杭州啊、上海啊、廣州嗰度，佢去內地，內地嘅窮嘅地方啊，啊，去嗰度傳福音，叫做 Inland China Mission 啊。佢個傳記咧，我有一兩本喺度啊，講到有人佢坐船。啊！有人咧跳河自殺，啊！
咁大家心话快啲去救人啦！嗰、那个船里边个水手啊，即系撑住啦，你有冇钱啊？啊，你俾几多钱我，我就去救。大家心话我冇钱啊，我全队人冇钱啊，啊，但系冇钱就唔救。咁佢嗰度嗰个古仔讲出嚟之后咧，话大家心有个好大嘅感想啊，就系话咧好多人灭亡啊，冇听到福音。就因為咧冇人去傳啊，因為咧冇人肯出錢請傳道人去傳等等，所以有好多好多嘅見證。弟兄姊妹，呂底亞可愛嘅地方，第一係咩啊？打開雙耳聽上帝嘅説話，因為咁樣就信咗主，全家就信主。咁因著佢福音就去歐洲傳開出去。第二個可愛的地方呢，就是他願意呢打開他的家，他的家來到敬拜和接待信徒。我參加過你們各位有幾個家庭、啊、一個月一次呢輪流不同的家庭來到呢、打開、煮埋啲豬腳薑 啊， 啊等等，一齊大家攞嚟下呢個 Emily 嘅芝麻餅啊嚇，哇、啊、好啲豆腐上有肉鬆啊等等，我都記得嘅啊啊啊！打開屋企嚟到咩啊？嚟到咧聚會，嚟到一齊唱詩，嚟到一齊有交通。咁呂底亞咧，佢就係咁啊！佢一家得救之後咧。保羅同埋西拉咧，當然好得鼓勵啦。諗唔到啊，幾個婦女去到河邊聚會，能夠帶領一個呂底亞信主。如果我係保羅，我一定好開心啦、啊、所以咧，兩個阿提摩太、摩太保羅啊、西拉啊啊，講到起西拉咧，我哋羅省嘅同工會，即係教牧同工會嘅總幹事啊。邱茂松牧師係台灣人啊，佢有一次同佢嘅岳父咧傳道人同佢岳父翻譯啊，佢岳父話啦：希拉啊，希拉跟保羅一起，保羅的和希拉一起去，咁佢就話保羅與希拉一齊去啊，西拉佢就叫佢希拉啊，咁啊佢嘅太太下邊喂保羅冇結婚就冇希拉啊啊嗱、啊，所以咧嗱講起啊嗱。俾你哋記得下，西拉係邊個？英文叫 Silas，S-I-L-A-S 啊 ，Silas 師奶一齊誒、哎，廣東話真係犀利，師奶啊，講到師奶，唔係都講到佢係。呂底亞咧就請佢哋去佢屋企啊，哇！保羅佢諗唔到呢位姊妹啱啱信主，就願意開放佢嘅家庭嚟到。佢聖經話佢唔單係邀請，仲係強留啊！你唔嚟都唔得啊！死拉住佢，一定要嚟。所以保羅咧就打破佢嘅傳統啊！我哋傳統嘅傳統誒傳統咧就唔去巴特人啊，好嘛？咁咧就去嗰度住咗一排嘅啊！各位唔好輕看啊！你嘅家庭嘅聚會。咁啊！而家喺中國有好多家庭聚會啦，啊，有好多商人，好似呂底亞，將佢自己嘅公司啊嚟到咩啊？禮拜日嘅時候咧，休息嚟到聚，成為聚會嘅地方。喺廣州，我識得一個好成功嘅商人，佢禮拜日咧就佢嗰個工廠所有嘅工人啊，就去嗰度聚會。我請我去廣東啊，咁就係利用佢。當時的資源和這個機會來到傳福音，呂底亞真是可愛，因為他願意接待神的仆人。在舊約裡面我們都知道有很多因為接待神的仆人而蒙福的，好似撒勒法嘅寡婦，有個寡婦叫撒勒法，佢接待以利亞先知，用佢屋企剩翻嘅面同埋油
嚟到咧做啲做飯俾呢位先知以利亞食。卒之咧，以後聖經話佢嘅面唔會缺少，佢嘅油唔會枯乾。呢、这個我亦都經歷過，我同黎師母，我喺聖路易做牧師嘅時候，好多學生喺聖路易，因為有個三灣大學，我哋咧禮拜日就接待呢班學生食一餐熱飯，有餸有剩。因為點解咧？嗰陣時佢哋租房咧，嗰個房東唔俾佢哋煮飯啊，咁咧日日都係啃麵包嘅啫，啊！所以有一餐熱飯食咧，佢哋好開心。並且佢哋外邊一個學生好孤單。咁我哋傳道人薪水又咁微薄，係嘛？真係憑信心嚟到請佢哋食飯，自己都冇食咁好啊！神真好奇妙。有一日我帶領咗一個開餐館嘅弟兄。信主，哇！我每一個主日啊，我哋嗰陣時住喺禮拜堂嘅。平時禮拜堂嘅主日學嘅課室就係我哋卧房，禮拜日就成為主日學嘅學校。今日廚房去禮拜堂，雪櫃又去禮拜堂。禮拜日招待好之後，禮拜一打開個雪櫃咧，又有鴨。又有魚，又有菜，開始我哋都唔知道邊個擺落去嘅，後來知道呢個餐館嘅人擺落去，意思上帝嘅供應啊！各位，你為上帝擺上嘅，上帝唔會虧待你，上帝冇我哋咁孤寒啊！你俾佢一個先，佢俾你一毫子啊！你一定能夠經歷到呢個上帝嘅咩啊供應，冇人因為奉獻十一奉獻咧而窮，越奉獻咧越有錢啊！因為上帝會打開天上嘅窗門，傾福俾你，使到無處可用。女底亞就係咁樣，願意接待神嘅仆人。各位弟兄姊妹，作為牧師啊，我係好鼓勵你哋要愛。傳道人要愛宣教士，不是為了我啊！呢個係聖經的教導。但係如果今天我去神學院裏邊教書，我一定會對班神學生話：聖經係咁講，信徒要尊敬神的仆人，要供養神的仆人。但係你哋一定要配得人哋嘅尊敬，配得人嘅供應。如果我係教授，我會教我班學生 ，yes， 聖經係咁勉勵信徒，但你本身有冇盡力愛主愛，有冇盡力嚟到侍奉，有冇將你全部嘅心機同埋時間係放在你嘅教會裏邊？嗱，我作為教授教學生，我要咁教，但我而家作為牧師，我要教到你攰油，你要盡心盡情盡意愛主。愛主個仆人係咪？是我哋因為咁樣咧，唔單係聖經嘅吩咐，係你蒙福嘅一個源頭。第三，女底亞可愛之處咧，除咗佢打開耳仔，打開佢嘅家，佢亦都打開佢嘅事業嚟到支持宣教同埋聖工。佢係一個職業嘅女性，係一匹係布商啊。商人似乎好難與福音使者相提並論，因為商人眼中看嘅都係錢。但係呢位外邦女子女底亞，佢卻做到啦。佢用佢事業所賺翻嚟嘅錢咧，嚟到咩啊？嚟到供應傳道人嘅需要，嚟到使到福音可以廣傳，嚟到使到教會能夠咩啊？沒有缺乏。在結束之前，我同各位分享一個耶穌所講嘅比喻。女底亞一信主，佢就有果子，
佢就侍奉，佢就咩啊？接待傳道人，佢就傳福音。但我哋眾人，包括我在內，有冇好似女底下咁呢？今日我哋要省察一下。耶稣讲过个比喻，喺路加福音书第十三章第六到第九节。我一讲呢个比喻，你就知道啊，我听过。就有一日耶稣行路行街，就见到有棵无花果树冇结果子。听过呢个比喻未啊？见到无花冇结果子，咁呢个耶稣呢个人呢，就对嗰个无花果树，佢话咧一年啦，你都冇果子。我要将你砍掉，即是斩咗。但是我管园的人说呢，主人啊，不要斩咗他的枝啦，给多一年他，我就得加肥，我就得加水，看看他一年之后，经过我的栽培，经过我的施工，他会不会结果子。所以他里面有一句说话叫做什么？今年且留着，啊，俾个机会佢。嗱，各位，呢个比喻好简单。我哋每一个人都好似无花果树一样，可以结果子嘅。无花果树就系佢个果子出嚟咧，唔使有花嘅。佢唔使有花就有果，啊。咁我哋一向嚟讲咧，就系开花咩啊，结果嘛。无花果树就唔同嘅。佢就冇得有結果子嘅，所以無花果各位大家中意啦，我都你哋後日都有啦，啊！我以前有一棵，但係而家嗰棵已經冇咗啦，廣東話叫做瓜咗啦，啊冇咗啦，我就冚咗佢啦，點樣救都救唔活啦，而家就靠你哋啦，啊！呢個管園嘅人佢唔捨得，家嚟住啊！俾多一年嘅時間佢，啊！我願意做拉拉隊，拉拉隊鼓勵，啊！所以今日呢個比喻咧，上帝向你講嘅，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能力結果嘅，但我哋點解唔結果實咧？因為我哋有時頹喪，或者咧愛主不冷不熱，啊，就冇結果。让我们好像这个管理团一样，给点肥，施点工，鼓励下，鼓励下，所以这个无花果树呢就可以结果。今天其实这篇信息呢，可爱的女底下，就是这个园丁的主人，啊，来到什么？去后面，鼓励我们，啊，做我们的拉拉队，以女底亞作我哋嘅模範，要結果子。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可愛的女底亞，值得我哋尊敬，值得我哋效法。讓我哋能夠無論係姊妹，無論係弟兄，都學習女底亞，打開雙耳，打開家庭，打開事業，嚟到爱主爱人，支持宣教，支持教会的需要，咁样祈祷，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